軍旗抗線，第二線道係北區消防，第三線道係次呢物業，第四線道就係紅月工程。第四線。哇！睇落去咧，第二線有個蘇係咪？係啊，2、4線喎，1、2、4喎。係喎。第三線都唔差嘅，相差毫幾嘅。冇錯啦。有冇啦啦隊啊？會唔會都係我哋嘅北區消防咧？24係咪啊？我聽到現場喎，24號喎，好似炒嚟嘅先喎，係咪啊？哦，2號喎，我幫你2號係咪啊2號係咩嚟㗎？好似睇唔到。緊要嘅，我哋有好先進嘅儀器。喺我哋嘅終點區咧，我哋有負責專員咧，我哋報告出好準確嘅賽程。好，接住落嚟，我哋要。好難